而家我係佛山嘅祖廟，呢個呢就係上次我哋喺外牆，跟住冇入到嚟嘅地方。呢次之前係嗰度嘛，係啦。而家呢入咗嚟，頭先呢參觀咗嗰個葉問嘅博物館。咁呢度原來入邊係博物館嚟嘅，係一個古式建築嘅博物館。呢個入邊係咁樣嘅。呢個係個好舊嘅屋頂，我好少咁仔細咁樣可以見到屋頂嘅圖案。呢個係祖廟隔離嘅小食街，我哋上次都冇行。呢個係祖廟圖書館，喺出邊有好多嘢食咯，不過冇乜人。呢度就係千燈。呢度就係千燈湖公園，由於天雨關係，一個人都冇，同埋冇乜燈，邊有千燈啫？唉，呢度係一個九轉橋，有人喺嗰度，但好少人咯，基本上冇人。跟住嗰度仲有一個圖書館，震驚。空氣都幾好嘅，係啦。係山積嘅樣子，其實佢係一個公園嚟嘅。我哋轉頭去附近嘅夜市看看。集中火力，全力出擊！找隊友，找緊隊友。呢度係會流水嘅橋，呢度可以過去，轉頭會過去咯。你睇？啲水幾靚，而家呢，我哋就要行呢個天橋，呢個橋個對面，呢度呢都係千燈湖公園啦，其實好大啊。呢度係個對面嘅。咁今次咧，我哋主要行咗啲上次我哋嚟佛山冇行到嘅地方，即係例如祖廟入去啦，同埋千燈湖都係我哋上次想行但冇行嘅地方。呢個就係企喺橋上面嘅風景啦。360度轉一轉。
都係冇人嘅。有個我出生嘅熊貓紀念幣5蚊。呢個熊貓紀念幣咧，原來係83年到21年每年都會有發行咯。有時其實我發行嘅時候咧，可以去銀行買。又係一個人都冇嘅餐廳，專登為我哋唱嘅，係我哋嚟咗之後嗌晒嘢食，佢哋先上場。同埋開呢個閃燈咯，本身一路嚟係冇